因為呢個節目咧集合咗你哋3位，即係都係歌星咁樣。即係因為而家成日都之前前輩阿魯振順講話咧，好多即係中年好聲音嘅都可能要即係搶咗啲節目做。唔知喎，係咩？我唔知啊，我淨係覺得好幸福，可以一齊做節目，好開心。因為我係咯，第一次做飲食節目啦，叫做。第一次。係咯，即係叫飲食節目係第一次做嘅，我做得唔多嘅。咁今次係學到好多嘢啦，除咗喺即係粵味度，即係食到好多好新鮮嘅嘢之外，我係其實喺大家主持身上去，即係大家身上啦，去學嘢咯，同埋睇到係咯，即係好多人情味嘅嘢咯喺當中。咁我就好開心嘅，因為好似好耐冇呢一種感覺，但係好啲感覺翻晒嚟咯，即係呢個節目裏面係啦，同埋好多細個一啲嘅回憶都係喺個節目度揾翻咁樣。係啊，公司安排係。嚟緊有個即係新嘅節目咧，係叫星獸嘅。哦，星獸係啦，係啦，係咪叫星獸？係啊，星獸。咁咧就話見到星夢傳奇就成為絕響啦，即係你哋就變成係寶物。係啦，你哋係咪係末代星夢係。係咯，我覺得好可惜啊！絕咗第一代。係我哋兩個都係第一代，我哋兩個都係第一代。有冇覺得可惜啊？唔係問緊你咩？大家一齊答。你講先，你講先。我又冇覺得可唔可惜嘅，因為我自己可能覺得今年唔搞係搞星獸啫，可能下年會搞翻星夢咧，即係冇人知嘅。我覺得。將來可能。係啦，冇話絕唔絕望，因為始終同埋我又覺得一個新嘅選秀節目啦，其實大家都可能會有新鮮感，即係會可能 draw 多啲 attention 喺呢一個節目度。咁我諗公司考量過唔出星夢，一定有佢哋嘅原因嘅，係啦咁樣咯。你覺得咧？我一模一樣同 Sherman 講嘅，你諗嘅諗法，因為I totally agree with you. totally agree. 唔係因為咧其實上次都有類似嘅問題問過，會唔會成為絕響啊？又或者係唔會再搞星夢？咁呢樣嘢我覺得冇人知嘅，亦都唔排除可能會有星夢3啦。咁只不過呢個節目咁啱個條件係同星夢比較相似，嗰個年齡嘅條件係比較相似。提高咗啊！即係佢唔想星夢咁，即係佢就係佢想個 age 提高翻，因為佢話太細。16至30啊嘛，嗰個 range 係相似咯，所以咁但係都係比較年輕嘅一批嘅參賽者咁樣，咁我覺得兩個唔同嘅比賽嚟嘅，又唔需要特別去比較呢一樣嘢。咁你話有冇機會做星夢3？我覺得大家集氣咯。如果真係想做呢個節目，就大家可能 comment 多啲，share 多啲，就話我想要星夢3啊。咁可能呢一樣嘢亦都會發生嘅，唔知嘅。我哋都控制唔到，係啦。其實佢哋好叻㗎，佢哋又可以一邊讀書一邊做公司嘢，係啦。真係願望而家喺度，梗係希望完美到收視爆棚。呢個之外，希望健健康康啦，大家都身體最重要。係身邊所有人朋友啊，都健健康康啦。出咗啦，佢好叻啊！而家佢早幾日打俾佢問佢喺邊度啦，佢自己出咗門口喎。係啊，你放唔放心佢自己？唔放心，但係都冇辦法。係啊，今日啊，應該可能食餐飯啦。屋企人？係啊。冇男仔約你咩？冇呢度咯，原味道嗰啲咯。有冇人約咩？真係冇人約啊！冇人約，完全冇啊！但係自己眼角高都係真嘅。我覺得係咯，之前做嗰個風水節目睇手相都話我眼角高，係啊。你有啲咩高要求？冇，其實都係專一咯。呢個已經好難啦嘛。其實冇，我覺得一心一意，即係同埋個人善良夠真就已經好重要啦。要專一係咪因為你以前都遇過渣男？咁又唔係喎，我係見過身邊好多人俾人呃。咁我覺得哇，咁何必咧？咁樣拍拖咁攰，慢慢挑選咯，所以認識嗰啲咯，緊要啦！而家先23歲，所以真係要慢慢揀咯，即係唔好寧可唔要，寧缺勿濫咯，係。唔算係啊，係啊，咪但係都有拍周六聊天局啦，嗰個唔算，但係嗰個唔係，係啊，呢個係真係主持正式，係。會唔會要周圍去或者要食嘢㗎？會啊，我哋每去一個地方都會試食好多唔同嘅嘢，咁就。都周圍去咗好多地方嘅，咁農場都係比較多啦。會唔會事前都即係全日唔食嘢，就係等嗰拍攝嗰餐？其實又唔會喎，因為我覺得試食嗰啲食物咧，係會令到你本身冇咁想食其他嘢咯。就係因為我就係想
我就係好想去食佢嗰樣嘢，就唔係好想係流肚，咁我就唔食其他嘢咁。所以其實我都唔覺得自己係有因為咁而肥咗，所以都唔使特別減咁，所以都幾好。有冇食啲你唔中意食嘅嘢？其實我除咗榴蓮同埋辣唔食之外咧，我係乜都 OK 嘅。不過有一次我記得喺粉麵廠就試咗個辣辣地嘅麵咯，但係其實都還好，因為佢係吊味，佢唔係太辣，係少少都唔得。得嘅少少啦，就係十底雞蛋仔咯，因為不斷重新又拍，唔係啊，佢係好食每一 shot 都要即係好多鏡，好多同埋好多唔同味道嘅雞蛋仔咯。我記得有個仔係唔同味道，係啊，有啲係咩豬柳蛋雞蛋仔係啦，跟住有新出嘅開心果醬嘅格仔餅，哇，好食係咪啊？食得多就唔係咁話。但係每一樣試少少。咁食唔晒嘅真係，但係全部都要試而家見到雞蛋仔會唔會驚啊？少少啦。